講埋9988阿里啊。阿里啊，穿埋82蚊啦，咁係啊，好失望啊！最低曾經去到106啊。喺跌市嘅時候，阿爺仲踩多一腳，哦，咁啊，佢話因為佢就好話慘。佢哋618嗰啲標題重創啊嘛與標題不符啊嘛，話冇真係100億嘅補貼啊，真太係。過分。咁988唔知啊 Benny 師你點睇咧？我唔識得睇啊，穿晒位。嗯，佢跟大市反彈咯，但係又唔係反彈好多，反而佢跌得太急啦。反而騰訊好似好多咯，係咯因為其實佢早前已經跌定咗，係啊跌定咗佢今次星期四佢冇再穿低位啊，係啊，所以其實佢係慢慢一級級上去，相對好過阿里。嗯阿里啊，我覺得佢如果個恆指冇大風浪嘅話，其實我睇佢會慢慢升翻嘅，但係一定唔係大幅反彈咯，要捱咯，呢隻真係。我諗82蚊已經好大阻力啦。係咯，之前個支持位變咗阻力位係啊，但係你話好大阻力我又唔覺得，但係可能佢會喺嗰個位度見下底啊，徘徊啦咁樣咯。明白。好，大家好啊！今日係大家好2026年6月13號啊。又嚟到我哋每週分析嘅時間啦。咁上星期咧，恆指繼續揾低位，咁曾經星期四咧跌穿過24,000點啦。好恐怖，穿咗個月波幅區間底嘅24,200啦。好在咁啊，星期五咧就反彈翻啦，不過都仲未上得翻25,000點啊。但係其實星期五都已經係一個比較強力嘅反彈嚟㗎啦。星期五已經升翻咗500幾點啦。都有個一個早晨之星啦。係啊，早晨之星。希望佢可以先上10天線，再睇20天線啦。咁改一改嗰個月波幅區間啦，我就睇翻本身係24,200至25,800㗎嘛。咁而家咧就會改翻做24,000點至到25,550點至到25,506咯，係因為呢個都係阻力區嚟嘅。明白。係啦，咁其實咧今次個跌浪咧都係受外圍影響啦，因為中東嘅局勢突然間轉差啦，所以其實期油急升啦，令到其實唔係淨係港股嘅，美股都係跌穿晒啲位啦。美股急跌，港股啊跟急跌，美股回穩反彈，港股繼續跌。咁又冇，港股會繼續跌。即係你睇下呢個4、3嗱，你睇住佢呢幾日都係咁一路，其實原本禮拜其實係美股未跌，港股先跌，係啦。但係反彈嘅時候係一齊反彈嘅。咁佢不嬲都係弱㗎啦。咁美股咧都係跌得好恐怖，其實 Nasdaq 嘅話佢係跌咗1,560點㗎。咁我哋睇睇單日都睇睇納指啊。納指咧，即係嗰時上個星期我哋錄片嗰時候，你話咧，如果星期一唔反彈就好危險噶啦嘛。咁佢真係好聽你講啦，禮拜一即刻彈一彈啦，係啦。但係跟住之後出飛龍嗰日又插落去，禮拜三又冇。係啊，啲數據令到整個減息希望完全幻滅之外咧，仲落實咗呢個加息嘅部分啦，即係年底加息嗰個口風已經增加。不過咁另外咧，萬眾期待嘅 SpaceX 咁亦都喺尋晚上市啦。世界盃一齊開。世界盃早一日開咗㗎啦。係咩？係啊，早一日開咗㗎啦。咁啊，一路都講緊6月12號嘅咩？6月12號係美國時間啊嘛，我哋香港時間已經早一日㗎啦。我冇睇。係啊，半夜三更我都冇睇。咁 Space 咧，咁佢因為之前咧坊間咧就即係都大家話會大概係升30%啊嘛。咁結果一開出嚟，咁佢最高去到176.5啦。咁後尾回翻少少啦，嚟到160啦。咁佢尤其佢開第一口價150蚊，我覺得有啲略嫌低咗啲咯，即係比我預算低咗啲咯，即係冇之前講得咁熾熱咯，係啊。大家都有賺即刻走啦，因為
好大啲天線啦。咪係咯，咁樣仲唔係即刻走？嗯，哦係，一半係上影線咯喎。嗯，咁所以同埋就啱有星期五咧，一定 cap 翻，一定 good 水啦。所以禮拜一都好難講啊，即係佢嗰個即係其實企唔穩8-7蚊，我都有少少擔心佢嘅，即係驚佢影響嗰個後市嘅。咁另外其他嘅科技股咧就跌到阿媽都唔認得啦，譬如咪係咯，譬如呢隻 PL 啦，啊本錢哇，佢尋日跌到8個 percent 啦。另外呢隻係重點跌市嘅。Rocket 日咧，日啲股評人都喺度講緊呢隻 PL。Rocket 咧呢隻 RKLB 嗯。呢隻都插10隻啦。哦，你話同板塊？係啊，同板塊嗱呢隻 DSY 大插，所以之前咧有啲同學話：哇，可唔可以買啲科技股，即係啲太空股啊？即係嚟即係諗住Space 上市可以炒一轉啦。我話唔好啦，因為應該啲基金咧係被逼係要入 Space，唔係入呢扎㗎。呢扎反而係食糊啊。高見。嚇。咁另外相反，儲存記憶體咧就好強咯。MU 啊呢啲咧，即係佢盤中曾經又翻上1000蚊啦，或者 SanDisk 啦、SNDK 啦，呢隻都好強啦。哇，仲咪又創新高喎。咁呢啲內存記憶體嘅股票咧就相對嚟講強好多啦。即係所以咧，如果再即係美股有回調急嘅話咧，一定要買內存記憶體啦。不過當然啦，佢呢啲波幅比較大啲啊。咁我哋近來我哋好中意買緊 Nice 都係啦，不過佢已經開始冇之前咁強啦。你見佢一路都創唔到新高，即係自從呢個6月啦，6月一路都創唔到新高。但係佢而家打緊雙底啊嘛。係。咁我就建議係炒波幅咯，繼續炒波幅咯。所以其實升翻穿950蚊嗰啲位咧，我覺得會再試頂咯。比較難少少咯。我諗要等佢，即係佢如果要即係要破頂咧，要等佢下一份業績啦。不過佢個勢好強，其實。係啊。佢已經打破咗佢嗰個橫行區啦。係。咁另外我哋睇翻我哋之前有講嘅美股啦，譬如 Google 啦，咁Google 我哋都叫我通常我睇嗰隻 Google A。呢隻我話喂350嗰陣時我都話，跟阿股神入啦，係啊，應該都冇死嘅喎。不過佢悶咗啲咯，沉緊底。咁穩陣啊嘛，係啊，即係呢啲起碼你買完之後你可以瞓覺啊嘛，即係好安心瞓覺啊嘛。Dell 咧？Dell 咧，佢400蚊變成佢個阻力位咯。佢好似400蚊都難少少穿啦，因為我哋如果睇 Dell 咧，我哋睇翻同係即係譬如HP 咯，HP 都係啊，佢都係呈呢個咁嘅狀態嘅，咁樣拉升上去又翻落嚟。不過我覺得都係受美股呢個跌市影響啦。你香港嘅992都係㗎，嗰個即係大呢3隻嘅 pattern 都好似樣嘅，港股呢一隻肉酸啲，佢真係見頂咯。咁頭先 Dell 嗰個又唔係嘅。3隻，因為 Dell 咧就受惠於係啦，佢係上緊嘅，但係 HP 都係慢慢上翻啲嘅，但係咧992就一路落。係。不過如果你話電腦股咧，我反而我想睺呢隻 IBM 咯。即係我之前咧我就有買到，不過止咗啦。好肉酸喎呢個圖。但係我等佢回穩翻，我會再追翻咯。呢隻 IBM 可能
睇下佢可唔可以喺呢條250天線度260、260零呢啲位能夠企穩嘅話，可以260，應該260，應該270嚟嘅。啊267到啦，好似係啦267，即係250天線，我睇下可唔可以守穩咯？守得住嘅話，可以少住咯。但係其實依家咧，反而咧應該要轉翻由呢啲科技股咧，轉翻呢啲傳統嘅防守股啊。譬如大家留意下啊，可樂啦，你睇下可樂，爆升，係啊，爆升完之後又跌翻晒落嚟。睇個圖好似好大，其實得幾蚊嘅啫。我哋睇翻納指啦，咁納指嗱佢咁上個星期咧，納指其實佢係開30415啦，最高位咧其實去到30807嘅，係啦，咁都如我嗰個阻力預期嘅，我都係睇到去30807啦，跟住就即刻係咁回翻600點啊，當日即日已經。咁第二日直頭穿埋位添，第二日就跌到去28781，穿翻咗上個星期五個低位，係啦。好彩個禮拜四即刻及時反彈啦。係啦，跟住佢咧又即刻反彈翻，又去翻一個高位嘅。咦？我 mark 錯咗，收盤。嗱，禮拜五咧佢就收29635啦。係啊。爭少少到10天線啦。佢上翻29600點嘅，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咧都叫做重拾翻嗰個升勢㗎啦。係係咯，佢啱啱都係嗰個，不過啱啱去到呢個位咧，又係有阻力咯。啱啱有10天、20天線密集嗰個位置，就係啲阻力區嚟嘅。係啦，睇下嚟緊禮拜一佢有冇機會可以升得穿啦。因為特朗普咧就啱啱禮拜五咧，佢又話同伊朗咧簽咗嗰啲，即係準備簽個諒解備忘錄啦。其實呢個突然間反彈咧，咁特朗普都係有助攻嘅。係啊，佢就喺度釋出善意啦。突然間就首先向伊朗發動攻擊呢一個行動已經停止啦，跟住咧就已經話要約咗伊朗有個日期係簽和談啦，係啦。咁但係咧，其實伊朗同埋以色列嗰邊表示係唔知嘅喎。其實咧好搞嘢㗎，我記得禮拜四晚咧，夜晚嗰時已經話即係日頭應該特朗普話我等唔到咁耐啦，你班即係伊朗嗰度成日喺度揼波鐘，今晚要揼佢㗎啦。係啊，其實佢好衝動，我覺得佢真係。但係咧市場咧，我嗰時我就睇緊，我已經同你谷友講，喂，但係好怪喎。油唔跌，油啊跌喎。照計你話打應該油會跌啦，係咪升啦？佢油跌喎，期貨即係美股又唔係好跌嘅喎，即係大家都好似預咗，阿 Trump 都實 tackle 㗎啦，係啊。果然禮拜四晚突然間又低位抽翻上嚟啦，係啊。嗱，禮拜五咧就原本就又話簽諒解備忘錄喎，咁但係其實嗰個備忘錄嚟嘅喎，即係唔係真係去到。係啦，其實不過同埋真係去到談判嘅時候，都仲會有好多 condition 係未預咗，佢未傾得埋嘅，例如貨爾木茲海峽嗰個主權問題啦。最緊要個濃縮鈾究竟係咪真係要即係運去邊度咧？點樣銷毀咧？係啊，咁呢個都係好多爭拗、好多變數嘅。咁大家都要密切留意啦。係啊。好，咁跟住。咁我哋睇睇個納指啦。如果你預計即係反彈，係咪就到呢度差唔多？定係？我覺得回踩咧可以再上咯。即係回踩翻到28800。29000點已經得㗎啦。29000點左右。咁就睇個穿，即係滲透到收到嗰個話，即係有機會再破頂。我覺得會再破頂啊！睇嚟你好有信心喎。好似我上次講咁咯。係啊。好，咁我哋睇翻港股啊。咁港股咧就
佢就期望港股都係啦，而家小時圖去到超賣區，咁我都覺得回踩嘅時候可以買啦。咁但係去翻25,000點阻力嗰啲位咧，又可以做翻少少淡倉。24,800都係一個阻力，所以呢啲其實指數嚟講可以睇翻我每日嗰個區間，因為其實都要每日留意翻啲資金部署，比較難睇而家指數都。好，我哋講埋9988阿里啦。阿里啊穿埋82蚊啦，咁係啊，好失望啊！最低曾經去到106啊。喺跌市嘅時候，阿爺仲踩多一腳。哦，咁啊，佢話因為佢就話好慘。佢哋618嗰啲標題與標題不符啊嘛，話冇真係100億嘅補貼啊，真係太過分。咁9888唔知啊 Vinny 師你點睇咧？我唔識得睇啊，穿晒位。佢跟大市反彈咯，但係又唔係反彈好多。反而佢跌得太急啦。反而騰訊好似好多咯。係啦，因為其實佢早前已經跌定咗。係啊，跌定咗。佢今次星期四佢冇再穿低位啊。係啊，所以其實佢係慢慢一級級上去，相對好過阿里。阿里啊，我覺得佢如果個恆指冇大風浪嘅話，其實我睇佢會慢慢升翻嘅，但係一定唔係大幅反彈咯，要捱咯，呢隻真係。我諗82蚊已經好大阻力啦。係咯，之前個支持位變咗阻力位，係啊，但係你話好大阻力我又唔覺得，但係可能佢會喺嗰個位度見下底啊，徘徊啦咁樣咯。明白。同埋講埋黃金啦。係啦，咁黃金咧都係叫做完成咗我哋之前一路睇嘅雙底啦。即係我之前一路話佢穿4300嘅時候，第一次我已經話佢要出第二隻腳先至會企穩噶嘛。係啦，咁所以上個星期四我已經同大家講，我話預計喺4100點至到4000點嘅時候會做一個底部啦，喺嗰個底部就會開始反彈啦。結果佢真係跌到去4023嗰個位就開始沽壓減慢啦，開始反彈啦。咁其實佢都係做嗰個早晨之星嘅。係啦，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呢個位已經係見咗個大底㗎啦。係啦，咁如果佢唔再穿翻落去嘅話，咁結果佢而家係彈到去4218點嘅，係啦，啲資金咧已經冇之前咧係咁沽落去嗰個咁兇狠嘅走勢㗎啦。咁所以而家可以睇慢慢反彈翻，可以 call 翻上去咯。明白。係啦，完成咗我哋之前睇嗰個跌到落4100嗰個位咯。同埋咧個反彈指標都係有信號嘅，係啦，都係有信號係睇反彈嘅。咁不過4500點都係一個比較大嘅阻力嚟㗎啦。哇，4500就遙遠啲咯。係啊，但係其實佢好快啫嘛，佢反彈100，佢由4023反彈都係反彈一日就已經升穿晒啦。可唔可以睇下 Bitcoin 啦？Bitcoin 咧係比較悶啲嘅，佢一路都係沉住喺6萬點至63000點咯。咁頭先佢去到63800咯，係啦，而家都係。咁我睇喺呢啲位，佢都係沉緊底啦，見緊個底部嘅反彈信號有㗎啦，即係見底信號有㗎啦，但係未真係好大力咁反彈啦。一嚟又就住嗰個外圍嘅走勢啦，咁佢咧係冇外圍跌得咁受影響嘅，係啦，咁所以佢反彈咧都係慢啲咯。明白。同埋咧講緊咧，我覺得有個因素咧會令到Bitcoin 嘅資金會少咗嘅就係，而家講緊油同埋金咧，會喺7月至到8月咧24/7會行，即係好似 Bitcoin 咁行喎。哦，全天候有得炒喎。所以佢嘅資金亦都會分散咗少少，因為平時星期六日咧係得佢有炒嘅啫嘛。明白。係啊，咁所以都可能會有少少資金流出咯。好，咁我哋今個星期嘅分析就到呢度啦。咁啊，各位記得 comment、like 同 share 我哋條片啦。咁我哋下個星期再見啦。好，拜拜。拜拜。